今期我帶大家去行條新手到啱嘅源泉古道，解鎖一個魔幻國度，睇香港天際線。我哋嚟到荃灣站 A 出口出嚟，去富華街搭39N 巴士到港安醫院路。行前幾步，側邊就見到源泉古道指示牌，沿水泥階梯就正式進入呢條有400年歷史嘅香港經典行山徑。行5分鐘就會見到呢棵老榕樹，高大壯觀。100年嚟唔知為幾多過來人遮過風擋過雨，唔知收集咗幾多普通人嘅人生故事啦。沿住新徑繼續前行，穿過大欖涌引水渠，上完樓梯，呢度先係源泉古道嘅真正起點。開頭段山路綠樹成蔭，此行緊清新明亮嘅春光中，仲有99引路。源泉古道真係一條難得嘅充滿人間煙火氣嘅行山徑啦。山勢漸漸升高，回頭望荃灣市區已隱入青山懷抱之中，此刻呼吸感。到咗第一個涼亭之後，睇住源泉古道路牌繼續行，越近山頂，條路越仆晒喺夏末秋初嘅嬌容之中，行路有啲辛苦，好在一路景色太靚啦。香港個城市似被綠水青山洗去塵囂，好似遠處飄來嘅音樂喺我哋原本單純嘅步調中混入咗呢座城駝過立身嘅節奏。大約1個鐘就嚟到源泉古道最高點474米海拔嘅食龍港涼亭。右手邊有條木棧道，行上去就係金筒最靚觀景位啦。新鳥同飛機一齊喺藍色海天中飛過，我行走於綠意包圍嘅食龍港山脊，好似化身巨人。第踏步幾步踏過青馬大橋，統過滄海，行入繁華城中，但又超脫世俗之外。呢啲就係行山人獨有嘅樂趣啦。再行去食龍港觀景台，會經過一大片青翠草甸，有人用青石圍出小道，好有歐洲鄉村嘅鬆弛感。觀景台景緻同涼亭處差唔多，但咁靚嘅景色又點會嫌多㗎？到咗呢度，其實可以好滿足咁沿路折回，就輕鬆好多。但我哋堅持唔行回頭路，於是行落草甸去探訪呢片綠草嘅主人，一群健壯活潑嘅山莊野牛。一行人行落山坡，借野牛領第2個，沿住右邊山路潛入密林。呢段算係探險路段，腳下路徑難辨，要跟住前人師弟行。冇師弟就要向住海嘅方向，憑青馬大橋及汀九橋沿路，借住地圖慢慢落山。約1個鐘返到山下大欖涌引水渠，往右邊水泥平路，沿住引水渠，陽光、綠樹、清水伴住我哋全程輕快前行。最後穿過屯門公路，跨過青山公路天橋，我又一次嚟到汀九村。風不知疲倦咁穿過橋底，吹向寧靜村落，潮聲如舊，但感受全新。這或許係因為年紀大咗，心境變咗，同行嘅人又唔同咗啩。行去青山公路巴士站，搭234D 巴士返荃灣，但睇過源泉古道靚景嘅眼同心，仲流連喺呢片藍天度。行山佬嘅故事未完待續，等待下一個400年。